大家好，歡迎收睇2026年1月10號嘅週末做功課。分析股市之前咧，希望大家都俾個 like 我哋啦，同埋如果我哋嘅資訊同埋內容幫到你嘅話咧，都不妨訂閱一下我哋嘅頻道啦。咁你訂閱完之後咧，就撳埋個小鈴鐺啦。咁當一有新片出嘅時候咧，大家就可以即刻就可以收到最新嘅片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睇睇今個禮拜嘅大市市寬先啊。見到嘅咧，呢個就係奇安爸爸獨家嘅市寬圖啦。咁而家咧就更新到星期五嘅收咗市之後，星期五收市咧就26,231點。咁而見到咧恆指嘅市寬咧，呢個星期都係波動都比較大嘅。首先咧，佢喺星期初嘅時間咧，就個市寬咧就彈到上去差唔多即市市寬啦，唔係講收市市寬，即市市寬咧就去到差唔多80㗎啦，就去到79點幾，其後咧就開始回落啦。79點幾就係當日升700幾點嗰日啦，就去到79點幾啊。咁之後咧就個市寬就去到一個超買區啦。跟住其後就回落啊，咁跟住個市都係回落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個市寬去到超買之後，咁亦都有一個要轉彎嘅跡象啦。個市寬俾到我哋呢個資訊啦。咁就而家恆指嘅市寬咧就56.2，嚟咗係個大市都由高位啦，咁就回落翻到去26,200，大概就回咗700至800點左緊嘅。咁至於大型股嘅市寬啊，就未去到75嘅，未到75就開始有啲回落嘅跡象啦。咁而家大型股嘅市寬咧就61.4，而全部股嘅市寬咧就58.6。全部股嘅市寬就58.6啊，咁都屬於一個比較好嘅市寬嚟㗎啦。即係大型股嘅市寬多過50咧，其實代表個市況係已經係即係好㗎啦。如果再好啲嘅話咧，咁可能就去到60幾啊、70嗰啲就會係一個即係當其時嘅一個高位嚟嘅。咁而家個市況就叫做喺中游位置啦，咁亦都唔係太差嘅，即係都仲係喺50嘅樓上嘅所有嘅全部股嘅市寬嘅話，咁其實我哋市寬係統計啲咩嘅咧？我哋市寬咧就統計緊嗰個市場嗰個強度啊。咁究竟係有幾多 percent 嘅股份咧？就仲係一個強勢狀態嘅。譬如我哋恒生指數市寬嘅話咧，就統計緊據佢恒指成分股89隻裏邊啦，有幾多比例啊，仲係一個強勢狀態。當全部股票都係一個強勢狀態嘅話咧，就好明顯個市就有機會見頂啦，即係好似呢啲咁啦。個市寬高嘅時候咧，就有機會見頂啦。如果你睇大型股市寬咧，個市寬去到70幾80嘅時候咧，好明顯有機會見頂就回落啦。咁而家就暫時就冇一個呢個跡象啊，即係而家係一個冇超買，亦都冇超賣嘅情況。咁呢個情況咧，咁我哋就當佢一個與大市同步喎。與大市同步咧，即係話如果個市寬開始回嘅話咧，個市都應該會跌㗎啦。咁如果個市寬係繼續彈上去嘅，咁個市亦都係會繼續創新高啦。咁大家而家可以 mark 低翻嗰個市寬嗰個情況啦。咁下個星期咧，你再可以比較翻同今個星期比較翻，究竟個市寬個趨勢係究竟點樣啦？咁我哋跳落下一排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睇下呢個美股市寬。美股市寬咧，佢嗰個同恒指市寬就有少少唔同嘅。因為美股咧長期都係一個可能係一個人為操縱比較多嘅一個股市啦，即係基本上咧佢好多政策咧，就如果佢跌少少咧，就突然間有啲嘢托翻上嚟咁樣嘅。咁所以個市寬咧喺美股嚟講咧，就唔係太過
有一個代表性，就話如果個市寬係去到幾多嘅話咧，佢會跌，去到或者跌到幾多嘅時候，佢有回升。嗱，你見到個市寬咧喺舊年嚟講，全年啊差唔多都冇試過去到一個超賣狀態㗎。嗱，呢度全年都冇試過㗎。譬如 S&P 咧，同埋呢個納指啊、道指啊咁咧，佢都從來冇去到一個超賣狀態嘅喎。即係話咧，其實佢哋好少係跌到落去一個超賣嘅情況，即係話好喺中間嘅時候，佢哋已經彈啦，即係跌少少已經彈，跌少少已經彈啦。咁所以美股嘅市寬咧就唔可以單獨嚟睇佢個市寬係去到幾多啊？咁純粹係睇個趨勢嘅啫。美股市寬係睇個趨勢啊。咁 S&P 500個市寬咧，而家就71啊，71個趨勢係向緊上嘅。成個趨勢向緊上嘅，咁即係話代表個市都係向上緊啦。咁而家個納指咧，納指100啊，納指100個市寬咧，就55.5，都係向上嘅。咁而道指咧個市寬咧就係63.3啊，市寬亦都係向上嘅。咁所以理論上個三個指數咧，而家都係 keep 住向上嘅。嗱，呢個就係美股市寬啊。嗱，講完市寬咧，咁我哋就睇下呢個大市分析。嗱，首先睇翻香港嘅恒生指數先啊。咁啊，今個星期咧，你見到個大市咧就衝高，跟住回落嘅。咁但係整體嚟講，成個星期啊，嗱，成個星期咧就跌咗106點啊。雖然間係衝高，跟住就再落翻嚟啦。咁但係就成個星期咧就冇晒之前嗰個星期嗰個強勢啦。嗱，上個星期咧就係升咗500幾點，今個星期咧就倒翻轉頭咧就跌咗100點嘅。咁但係今個星期最高位咧係曾經係去過26,800咗緊嘅。咁而家收市咧就係26,200啦。咁啊大概係冇咗500點嘅升幅㗎啦。嗱，月線圖方面咧，今個月啦，即係1月啦，都仲有600點嘅升幅嘅，即係由年初至今啦，咁就10幾日啦，而家即係10日到啦，咁而家就都係有一個唔錯嘅升幅啦，2.56%，咁啊一個好開始嚟啦。咁至於睇翻近排啦，嗱，今個星期咧，我哋見到1月2號翻嚟啦，就當其時就一開波就紅盤高開，跟住就扯上去啦，就升咗成700幾點，跟住其後咧2日都係有升幅嘅，不過咧就去到星期二就開始升完之後咧就開始回落啦，星期二開始就開始回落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個指標方面都係仲係強勢啊。咁啊，莊家線喺散戶線嘅上邊啦，有莊盤亦都係喺零線嘅上面嘅。咁佢而家個平均線咧，亦都係一個多頭排列狀態，即係5天高過10天，10天係高過20天。咁強弱勢指數亦都係藍燈啦。雖然而家你見到佢係衝高回落啊，咁但係整體嚟講，佢係緩慢地向上當中嘅，即係呢個趨勢亦喺25,000嗰度一路向上咧，係暫時未變㗎，即係呢個向上嘅趨勢。嗱，不過慎防咧，呢度咧個恆指做咗3個頂，嗱，呢一個頂啦，就27,300啦，第二個頂啦，第二個頂呢度咧就係27,100啦，嗱，呢個第三個頂就係26,800啦。咁你睇到咧每一個頂個頂部啊都係越嚟越低嘅，咁呢個咧就唔係幾好啦。即係對於成個恆指嚟講咧，佢做唔到好似之前呢個咁啊，一頂高過一頂咁樣向上衝。咁如果佢而家唔可以繼續衝翻高，衝翻穿上次嗰個27,300啊，咁其後咧都仲有機會會回翻落去，回翻落25,400啊，甚至係24,200，再試一試0.382嗰個位啊。咁呢度始終都有機會試一試㗎，咁睇下幾時
會試呢度咁解嘅啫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嗱，即係如果要解決呢個問題咧，即係佢就一定要係再破前面嗰個頂再上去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恒指啦。咁如果你恒指咧，下一個支持位咧就要睇翻嗱，大概係20天線左近啦。而家20天線咧就25,800，但25,800呢個係一個短期嘅一個支持位嚟嘅，25,800。咁至於咧就0.236嗰位就25,400啦嚇，即係25,800之後就到25,400啦。嗱，至於 A 股咧，就近排就氣勢如虹啦。A 股就一路向上升啦，咁呢度連升咗幾個禮拜啦，加上咧近排嚟講個人民幣啊個升勢都唔錯嘅，即係人民幣都強翻啲啊，即係人民幣對美元咧持續都係強勢嘅，咁所以你見到近排港股上嚟啦，同埋呢個 A 股上嚟啦，都同個人民幣強勢有關係啦。咁同埋咧，A 股仲係一個拉升狀態啊，出咗個拉升狀態好耐㗎啦。你見到我哋呢個拉升狀態開始咧，其實佢都一度 keep 住上升嘅。咁而家咧 A 股已經進入一個鈍化階段啦。嗱，準備完之後就鈍化啦。咁 OBV 呢個亦都升穿咗啦，莊家線亦都升穿咗啦，有莊佢亦都升穿咗啦。大概喺12月中嘅時間咧，咁 A 股就以一個出現咗個叫確認上升嘅信號啦。確認上升之後就持續上升啦。咁嗱，既然 A 股咧係去到一個鈍化嘅狀態啦，咁佢有機會近排嚟講咧，會進入一個可能係一個急升急跌嘅狀態噶啦，去到嗱，咁佢持續急升完之後咧，就可能有機會一個急速啲回吐嘅，即係好似呢度咁樣啦。如果有一排更持續地急升咧，類似呢個咁持續急升咧，呢度都有個鈍化噶嘛，鈍化完之後咧，佢有一個可能一個急速啲嘅回吐噶啦。近排要留意住佢幾時鈍化完成啦。呢個 A 股，咁既然而家佢係一個破頂狀態啦，咁上方咧就冇阻力㗎啦，上方就冇阻力㗎。咁下方咧你可以睇翻前一個頂啦，作為一個佢近期嘅一個支持位啦。佢前一個頂就係4030點左緊嘅，4030點左緊呢啲位啦，就係佢之後嘅一個支持位啦。跟住再睇美股啊，美股近排咧亦都係再創咗一個新高啦，咁我哋就再調整翻佢呢個位置啦。佢道指而家係最高位係49,621，49,621。如果調整完之後咧，佢嗰個黃金比率咧，亦都會相應地調整咗嘅。咁第一關咧就已經係去到落去46,500㗎啦。咁呢度就有成3000幾點嘅位啦。咁但係我哋唔會睇咁遠住嘅。第一，而家佢嗰個指標方面咧係全線上升嘅，即係全線都喺正數上面嘅。咁我唔逐個講啦。咁亦都係一個多頭排列狀態啦。咁既然嗰啲指標係全線向上嘅，咁亦都唔可以睇淡住啦。即係成個美股個道指呢度咧就繼續係會睇好，繼續可能係創緊高位嘅。咁納指咧就爭少少。納指咧其實佢嗰個指標咧都係全線向上嘅。星期五收咗市之後咧，其實都有個拉升指標出現翻嘅。咁但係咧佢就做唔到一頂高過一頂嘅形態啦，就唔似道指咁啊，即係納指就做唔到一頂高過一頂嘅形態，就破唔到頂。暫時嚟講，咁即係話咧，可能就托住個道指，就可能有啲科技股咧，之前升得太急嘅科技股咧，就可能有啲散貨嘅跡象啦。
咁而納指咧，如果你要用翻佢嗰個支持位咧，你可以用翻呢一條啊，一直上嚟呢條 EMA 線啊，都冇跌穿過嘅。呢條 EMA 線大概而家就係23,100、23,100呢個水平，就相距而家大概係500零點啦。23,100呢個水平就係一個支持位啦。咁向上嘅話，你可以睇翻前頂啦，前頂就24,000啊，咁啊下邊就係23,100。咁至於標普啦，標普咧就同道指差唔多，係創咗新高嘅，星期五再創新高噶啦。咁指標方面咧，你見到都係全線向上噶啦，即係標普同埋道指都係一頂高過一頂嘅。咁上邊既然冇咗阻力嘅話，即係冇咗個頂部阻力啊嘛，咁佢可以繼續睇上咯。咁所以下個星期嚟講咧，呢兩個指數啊，即係道指同埋標普咧，都可以繼續睇好嘅。反而係納指咧，有機會可能出現啲回吐啦。咁而標普咧，佢個支持位亦都係要用翻呢條 EMA 線啦。咁佢一直上嚟咧，呢度升穿完之後都冇跌穿過乜滯啊。除咗呢度短暫跌穿過一兩日，咁而家都係用翻呢個啦，6,787啊，呢條 EMA 嘅平均線，咁而做翻一個支持位啦。指數方面咧就暫時講到呢一度啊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睇下啲沽空嘅情況啦。咁你見到呢個表咧，就係一個累積沽空嘅情況啦。但係咁第一位咧，依然係平保，就有成701億嘅累積沽空啦，真係好誇張啊！平保越嚟越多，跟住咧就係小米都不容忽視喎。嗱，小米嘅沽空咧，累積沽空已經去到成331億，就排第二啦。跟住就2899紫金，嗱，紫金雖然間佢唔係最多累積沽空啦，咁但係紫金個市值就比較少啊。但係咧，佢個累積沽空咧都去到成260幾億喎，咁所以紫金咧都個沽空都不容忽視啊，即係都要留意一下。今年嚟講，如果個金價唔係話持續係升得急嘅話咧，可能紫金喺今年嚟講就有機會出現一個比較大啲嘅回吐啦。咁啊，跟隨黃金下跌啦。咁跟住咧就係9988阿里巴巴。就243億嘅累積沽空。嗱，近排嚟講咧，有幾隻都開始有少少平倉嘅，咁陣間我哋會講啦。咁啊，9988排第四啦，3690就排第五，就有成225億，700就排第六，199億。咁騰訊個累積沽空咧係持續減少嘅，而家已經少過200億啦。跟住就3968招行就爬緊上嚟啦，招行反而係有191億嘅沽空，1211比亞迪就185億，9992普普馬特就184億，1024快手入咗10大啦，就118億啊。咁至於早期啊，喺10大裏邊嘅寧德時代咧，咁而家已經跌出咗10大啦，就去到12位啦，3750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睇下加沽同埋平倉嘅情況。嗱，今個星期咧見到加沽最多嘅咧就係3968招行啦，招行係持續加沽嘅。咁另外咧，百度就加沽咗18億。跟住就2899紫金啦，頭先有講啦，咁啊持續增加個沽空嘅隻紫金就加沽咗12億，1288
加沽咗9億，9618呢個京東啦都有7億嘅加沽，1810小米就加沽咗6億，1347華虹咧就係加沽咗5億。嗱，呢個要留意咧，華虹咧係加沽嘅，咁但係咧另外一隻981中芯咧係平倉嘅喎，大家留意下。咁呢度就冇顯示嘅中芯出嚟啊，但係中芯係平倉嘅。跟住7552就加沽咗5億，9999咧就加沽咗4億。嗱，跟住咧我哋就睇下平倉啦。平倉最多嘅咧，今期咧就係9988喎。阿里巴巴，阿里巴巴跌到咁上下咧，都開始有平倉啦。咁另外咧就係3690，嗱，美團亦都今個星期跌穿咗100蚊啦。咁你見到咧，美團咧近排有平倉嘅，又平咗24億，阿里巴巴咧就平咗32億，700就持續有平倉啊，平咗13億，1299友邦都平咗10億。20號嗱，呢個商湯都要留意下，呢個商湯市值比較細。但係咧，佢嗰個累積沽空咧都有平倉，平咗8億喎，咁可以留意下商湯啦嚇。2318平保就有平咗7億，941中移動啦，5號仔啦，939啦，嗱，呢啲都係平倉嘅。嗱，睇落咧，嗱，呢度就有啲舊經濟嘅金融股都開始咗平倉，同埋啲大型嘅科技股亦都有平倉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上個星期咧突然間就爆升咗700點，就應該就係有啲突然間有好多平倉盤帶動啊，就係沽空嘅平倉盤帶動佢咁樣爆升上嚟啊。因為靠呢幾隻啦，譬如988啦、390、700呢啲，咁佢哋一平倉多咧，咁成個市就會帶翻起㗎啦。你見到仲有啲比重比較大㗎啦，譬如939啊、5號仔啊、941中移動啊呢啲。咁全部呢啲大型股份都有平倉嘅話咧，咁你見到成個上個星期成個氣氛係好咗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留意翻啊，啲平倉同埋加沽嘅情況啦。嗱，跟住落嚟咧，咁我哋就睇下呢個大戶啊，究竟係買啲乜嘢同埋沽啲乜嘢嚇？咁先睇咗買先啦，嗱，見到對上個星期啊，基本上啊，所有呢啲大戶都基本上買700嘅，即係買翻700上嚟。咁當然啦，買700嘅目的就係為咗托個市上嚟啦。咁個市你見到上個星期咧，突然間就抽升咗700點，咁跟住期油先慢慢回翻落去，咁應該都係即係靠700啦去托住個市上嚟啦。咁另外咧就係18號啦，就 Minimax 啦，就新上市㗎啦，星期5。咁佢呢啲係可能係做緊一個承銷商，所以就有啲股份入咗去佢哋個倉位裏邊。咁呢個就唔算係即係賣貨啊，咁啊屬於一個叫做被動式嘅做一個保薦人嗰啲之類啫。咁另外有一隻咧要特別留意喎，就係隻6110。嗱，呢日通博咧突然間就有啲倉位轉倉啦。嗱，就喺渣打嗰度啦，就會有成20幾億股21億股就轉咗去高盛嗰度，有20億股，即係呢度係市值成60幾億嘅，60幾億嘅股份咧就轉咗去高盛嗰度，咁呢度就喺呢個時間轉去高盛嗰度咧，似乎就可能要做翻好少少嚟出貨都唔定喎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呢隻啦。咁當舊年咧都曾經試過有隻9660啊，地平線機器人嗰陣時都係大致上係咁嘅情況，一轉倉去高盛之後咧，當時有成10億嘅股份啦，就轉咗去高盛之後咧，之後嗰個月咧。咁隻9660咧就嘭嘭聲咁升啦，咁睇下呢日滔博啊，下個星期會唔會有啲
奇景出現啦。呢隻6110啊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嗱，至於沽貨方面咧，就唔係好集中啦。咁啊，都係集中喺隻9988阿里巴巴啦，同埋3690啊。咁似乎咧，連即係嗰個星期初嘅時間咧，就爆上嚟之後咧，去到星期尾嘅階段咧，咁就可能係沽翻呢啲出嚟啦。咁我哋見到今個星期咧，就大戶嘅操作咧，就係買騰訊就沽9988同埋3690，即係買入騰訊就沽翻啲阿里巴巴同埋美團。咁所以見到美團咧就跌穿咗100蚊嘅。咁仲有咧就隻3750寧德時代都係有啲大戶沽嘅。咁另外小米亦都要留意啦。小米亦都無端端咧有個大嘅倉位變化嘅，都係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下隻小米啦嚇，小米都有啲幾十億嘅倉位變化。咁啊，大戶咧嗰個買貨賣貨咧，即係買賣就講到呢度先啦。跟住我哋就睇埋呢個港股通嘅流入同埋流出嘅情況啦。咁過去嗰5日，港股通咧就流入盈富基金係最多嘅48億，跟住就招行啦，跟住就2828國企指數 ETF 啦，跟住農行同埋中芯啊，咁啊流入最多就呢幾隻啦。咁至於流出最多嘅咧就中移動、騰訊、聯通同埋紫金、信達生物。咁你呢度睇到咧係頭先我哋見到大戶咧係一致買入呢個騰訊噶嘛，咁但係咧見到港股通呢度咧就沽出喎，咁即係代表咧港股通沽，咁但係咧就有啲外資買啦，隻騰訊。嗱，咁最後咧我哋就睇埋呢個每週選股嘅情況啦。嗱，我喺中長線選股咧，咁啊一直以嚟都用呢個表去記錄低佢哋幾時入嚟，幾時出去啦。咁同埋佢哋嘅表現就可以大家分析到啦。咁你見到咧就個富量子咧都入咗嚟好多個星期啦。咁同埋之前都一直有嘅，咁只係中間就走咗幾個星期。咁而家又入翻嚟，又 keep 住啦。咁而家咧就有20有睇下先啊。咁有23隻嘅。嗱，今個星期咧中長線選股有23隻，就多咗3隻出嚟啦。咁就由5隻加入，2隻沽出，咁就多咗3隻啦。咁加入嚟嘅咧就有同程啦、780、1651津上機床、1789愛康醫療，仲有2245力勤資源啦、3692翰森製嘅。咁至於走咗嘅咧就1919同埋6693。咁啊，綠色呢啲就剔除嘅，黃色呢啲就新加入嚟㗎啦。咁大家可以留意翻，即係嗰啲新加入嚟㗎啦。咁最近加入嚟嗰啲，大家可以俾料，即係睇一睇佢哋嗰個表現啦。嗱，譬如天樂先進就係上個星期加入嚟啦，咁你可以睇下佢個表現啦。同埋愛康醫療咧都係今個星期啦，同埋呢個津上機床呢啲，咁大家可以睇下佢個表現係點樣啦。咁你見到咧喺我哋中長線選股裏面咧，其實幾個板塊嘅。第一就係啲資源股啦，譬如啲黃金啊、鋁啊、力勤資源呢啲都係講緊係鋁啊、銅啊呢啲咁嘅嘢嘅。咁仲有南山鋁業啊，都係資源股啦。第一類資源股，第二類咧就係保險股。嗱，保險股點解做得好咧？就呢個講過好多次啦，就係因為前嗰幾年啊。疫情期間啦，同埋呢個貿易戰期間咧，其實 A 股係跌到一個好低好低嘅位置嘅。
跌到嗰個列叫做見角底，即係1600幾點嗰個見角底。咁嗰陣時咧，中央就出咗個政策嘅，就係鼓勵或者係唔係叫鼓勵啦，應該就係叫啦，叫嗰啲保險公司咧，即係內險啦，就全部要支持 A 股同埋港股。咁嗰陣時咧，就大部分嘅險資咧都買入咗好多 A 股嘅。咁嗱，而家 A 股咧就係上翻去10幾年嘅高位啦，亦都創咗近期嘅一個新高啦。咁既然佢哋之前係低位買咗大量嘅 A 股，咁而家基本上咧，佢哋嗰個利潤起碼都升咗3倍以上噶啦，即係當其時買入嘅股份都升咗3倍以上噶啦。咁所以喺佢哋嗰個估值上面咧，理論上啊，佢哋都應該個股價都應該升咗成3倍啦。咁你見到近排咧，譬如中人壽又好啦，太平又好，新華保險呢啲都好啦，其實個股價都應該升咗2、3倍噶啦。咁呢度係另外一個板塊啦。咁仲有一個板塊咧，就係電力啊，譬如威盛啦，呢啲入咗嚟好耐嘅。仲有就係一啲叫做藥啦，即係生物醫藥嘅股份啦，咁呢啲譬如哈爾濱電器啦、威盛咧，呢啲屬於電力啦。咁譬如北歐賽圖啊，咁呢啲咧就屬於愛康醫療啊，咁呢啲就屬於一啲醫療板塊啊。咁其實都係集中喺呢幾個板塊裏邊嘅。咁所以我哋中長線股份都係揀到呢除嘅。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其他嘅呢類型嘅板塊啊。嗱，譬如保險啦、黃金資源啦、醫療啦、電力啦，嗱，呢個幾個板塊就大家今年嚟講就可以特別留意翻啦。嗱，以上咧就係只係個人見解啦，冇任何投資建議嘅。咁以上嘅資訊咧，只係俾大家參考啦，同埋咧就俾大家分析之用啊。咁你自己投資之前咧，就自行評估翻個風險。今個星期嘅周末做功課咧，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先啦。下個星期咧就再同大家分析。拜拜。